今日啲鱸魚咧就唔係幾大條，亦都唔多啊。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油鹽水浸呢個加州龍。今日上去到街市咧就冇乜鱸魚賣，咁我揀條生猛啲啦，佢唔係幾大條嘅，家陣啲魚都。香料咧就薑葱，咁啊呢個拎嚟襯下色啦。切幾片薑咧，就拎嚟浸呢個魚嚇，拍拍鬆佢。切兩片薄薄嘅，將佢切成絲。啲薑咧就放喺呢度，葱唔使話放好多嘅，拍拍佢，接埋佢，捲實佢，逼實佢嚇，切成絲。紅椒啊，呢邊咧佢好易跣刀嘅嚇，我哋將佢反過嚟切幼佢，好放埋嚟葱嗰度，切完之後用啲清水洗下佢。好，嗱就咁樣洗乾淨，你要等佢吸收下啲水，佢先至捲下咁先至靚嘅嚇。家陣咧嚟湯魚啦嚇，買翻嚟有個袋嘅，我哋呢隻袋咧就將佢開咗佢，小心啲喎嚇，見唔見啊？飆啲血出嚟，呢度有條血管嘅喺呢度，放佢落去嗰啲水嗰度。有得睇啲水，佢會游一陣咧，等佢放血咧。咁佢條腮咧就好吉手嘅，咁我哋隻手咧，因為呢度我哋剪開咗嘛，捉住根部，咁啲刮下啲鱗先。呢啲咧就要小心啲嘅，唔係。啲魚鱗都比較實淨嘅嚇，唔係咁易刮嘅嚇，所以你呢啲翻嚟自己湯要小心啊！真係，你冇把握嘅咧就冇咁鏟，一定要咁樣斜斜地都咁刮上嚟，彎彎地佢唔會鏟上嚟咧。呢啲咁啊比較實淨嘅佢嚇，呢唔可以用力過猛嘅啲嚇。條魚割乾淨嚇，有剪刀亦都可以喺佢嗰個魚腸尾嗰度啊，放個剪刀入去，唔好篤咁落喎，因為佢下邊有蛋，貼住個肚皮，剪開佢，打開個肚咧，我哋見到好多蛋喺度嘅。鱸魚咧，佢有個耳肚嘅嚇，你手指扣咗入去咧，佢個耳肚都開咗嘅。捉住個尾部，咁就唔會爛啊嘛。呢個魚球都食得嘅嚇，呢個魚球剪晒啲油去，呢就唔要得噶啦。魚球咧可以要翻嘅，但係剪開佢，刮乾淨佢咯，刮咗啲滑潺潺嘅，放喺度先。隻魚球魚蛋開佢係。魚腥唔腥咧，就睇你清呢啲嘢啦嚇。你見到有層膜裹住啲血喺度嘅，咁我哋用張刀解破佢。呢啲你食到咧，佢就會好腥㗎啦。呢啲嘢係咪？包括呢個魚頭、個腮位嘅啲紅色嗰啲啊，呢啲啊好腥嘅呢啲嘢，咁啊全部清晒佢。你清得乾淨，條魚係唔腥㗎。好，我哋家陣嚟清洗下先，用個刷去刷下佢，清乾淨晒啦，係咪好乾淨啊？
佢嘅身都有啲潺嘅，呢啲都係腥嘅，特別嗰啲旗啊，咁啲潺滑滑嗰啲，咁我哋咧就揾啲鹽啊，散一散佢，順住佢嚇，千祈唔好液，少少液都唔得嘅，咪吉親嘅呢啲。拍落去，拍佢落去，好睇啲嚇。沖翻啲鹽先，呢條魚咧沖乾淨晒，放嚟呢度洗下砧板先。唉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剛啱話洗完砧板先，洗完翻嚟唔記得開機嚇。咁呢條魚咧，我就將佢開咗啦嚇，用個刀先將嗰啲骨分開佢先，然之後用個刀尖界開佢就得噶啦。呢條魚咧就搞掂噶啦，就係咁。呢一鑊滾水咧，我就七七八八噶啦，已經係差唔多滾噶啦。啲薑片落去，呢個葱結落去，呢度大概係9碗水度啦。浸魚咧就要放多少少鹽嘅。咁我哋平時咧就係用呢一隻茶匙啊，我哋今日用呢個湯匙啊，放一湯匙落去係啦，再放一圈花生油落去。多少少水，試下嗰啲水啊，係睇佢嘅鹹度，一定要有鹹味嚇，要將佢完全滾開先，冚蓋。好嗱，滾到冚冚聲啦，家陣好開蓋，哇，咪夠滾係咪？啲蛋咁厚咧，放佢落去先，將個魚頭一路整佢落去，好，似都未係好夠水咁啊，剛啱滾嘅水加落去。你可以用隻嗰啲撳佢落去，好就咁樣嚇，撳佢落去。開始計時7分鐘，好嗱，時間到，喺最厚嗰個位置試一下佢，OK 咯係咪？一插我落去 ，OK 啦，托佢上嚟。呢個比較厚嘅嚇，你可以浸多一陣嘅嚇。熟啦呢個，好，我哋燒個鑊，可以放入，咁你蘸油就放多少少咧，呢度有啲薑絲嚇，放去炸佢，好，炸嗰啲薑絲放上嚟，仲有呢啲放埋上嚟，正式滾油啦，出晒煙啦係咪？關火，將佢炸落去。少少鹽，你自己試下個鹽夠未？我哋唔落豉油，就正式係鹽水嚟嘅嚇，冇豉油啊，真正嘅油鹽水魚啊！好，咁如果你話我中意放豉油嘅，咁你咪放豉油咯嚇。我哋試下嚇，試下先，魚翅啊，又香又滑，好正，一啲腥味都冇啊！咁今日嘅影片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去試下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啊，順便點個讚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